歡潮中，恐怖在線。Edmund Store 今期推介。身體健康無時無刻大家都需要追求嘅，咁所以 Edmund Store 咧有啲好嘢介紹，希望大家新一年更加健康、更加 fit。咁我今日嚟到呢一度，見到我着住啲咁嘅衫啦嚇，咁都知運動有關啦。咁我哋嘅潘聰學堂嚟緊將會同香港拳王向柏榮先生嚟個合作。Hello， 你好，師傅你好，向師傅你好。嗱，咁啊今日咧嚟到你呢一間叫拳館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嚟緊將會一個 crossover 合作希望咧，我哋嘅聽眾觀眾咧上嚟呢一度咧有啲全新嘅嘢玩下喎，係嘛？冇錯，咁專係 for Edmund 嘅聽眾設嘅。咁有3個課程啦。咁第一個課程咧，將個綜合搏擊嘅訓練，綜合搏擊係啦 ，OK， 增強翻你哋個心肺功能啊，強化你哋個身體嘅肌肉嘅。係。咁另外第二個課程咧，就係而家最興㗎啦，就係 TRX 課程。OK， 就係增強翻你個平衡力啦，身體協調啊。咁呢個係好好嘅對於你身體啊。咁2個課程上晒啦，咁你當然好攰㗎啦。係啦。咁就第3個課程啦，仲有一啲按摩嘅舒緩班。按摩都有。係，冇錯。用自己嘅身體嘅體重力量，加埋一個按摩嘅滾輪，咁咧就會幫助你舒緩翻你身體嘅肌酸啊同埋。哇！做晒咁多運動咧，碌埋條腰。OK 晒，冇舒服晒，舒服晒啊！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如果大家都希望咧健康啲、fit 啲嘅説話咧，記住上去 Edmund Store 咁樣留意我哋嘅詳情啦，跟下教練學一學啦，咁冇錯啦，身體都健康啲啦。即上 www.edmundstore.com 有買趁手，筍貨到手。太古城嗰單咧就真係有人自殺喺個單位入邊自殺死嘅。幾耐之前？都講緊係2年幾前嘅，都2年幾前。2年幾前係啦，即係嗰個單位有人發生過呢啲嘅。嗱，大家可以上凶宅網嘅，因為而家係全部叫 open 㗎，基本上即係除非嗰啲真係唔知嘅啫。係啦，即係有啲真係冚咗㗎嘛，但係大部分咧都應該知嘅。佢何謂知唔知咧？只有打3條狗報過警嗰啲咧，有白車到過，如果嗰個身故咗嘅，咁都其實都可以就會知㗎啦，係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因為其實太古城都好多兇宅嘅，其實都有嘅，因為佢唔少啊，歷史悠久啦，係啦嚇，同埋咁多單位啦，係啦嚇。好啦，呢單嘢2年幾前係咩事故啊？嗱，其實嗰個事故咧就係屋入邊咧就有人燒炭，係啦，咁就有一個就死，即係過咗身嘅。係，咁就嗰個單位就變咗做凶宅啦。係啊，咁就話説咧，咁就呢個客揾我嘅時間咧，佢就係呢啱啱新買嘅，就係因為嗰個價錢啊，平好多。嗱，佢真係知㗎嘛？要咁講。知嘅，同埋嗰個單位咧，佢就唔係話一路丟空。咁啊，嗰個上一手嘅業主咧，佢就我諗係平租諸如此類啦，咁就租咗出去都年幾2年咁上下嘅。咁啊，有人接，有人承接，佢見有人住過咁樣，咁啊，所以佢就話：咁唔驚啦，咁樣都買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見入邊啲裝修都幾新淨咁樣。係，咁就買咗。幾多錢啊？低市價當時。佢有冇講低幾多下？佢話都低咗成20幾30%嘅。OK。係啊嚇，即係其實我就覺得哇！一般凶宅你話低10至15%，我覺得就機會合理嘅。但係佢低咁多咧，我就覺得係有少少奇怪。係啦，係有少少。因為咁樣嘅，因為凶宅都有分級別嘅。即係聽佢哋講翻啦，即係如果你話裏邊哇又分屍啊，又烹啊，又煎炸炆嗰啲咁樣啦，咁可能係最高級別嘅。咁如果可能咧係老人家或者係真係純粹係病咁樣過身咁樣先算啦嚇。咁又可能嗰個凶宅個級別又低啲，嗰啲咁樣咯。據我行內所知咧，Edmund 你講呢個分法都啱嘅。另外一個分法咧就係點樣咧？有一啲樓咧就真係佢話佢本身原本嗰層就已經有個凶宅，同層咧佢可能有兩個。係啊，最近一單嘢講，咁嗰啲咧，咁就真係又係會比較個尺價受影響，會比較係嘅。
喂，左右夾攻喎，大佬呢啲係啊，即係佢同個樓層咁樣，係咁嗰啲佢就會比較，亦都會影響比較大。咁你而家講緊呢一個係屬於級別嘅咧？呢個如果嚟計咧，我諗燒炭都應該都係普通嘅啫，燒炭都算普通，因為其實都好多時都會有發生。OK 咁就係咁，佢嗰個咧就係又係兩夫婦啲感情問題嘅。據我所知。咁就其中一個就喺個屋入邊嗰度，即係燒炭過身。咁就跟住就上一手個租客就住咗年幾兩年啦，到我客接手。咁就啱啱就喺個幾月前就交吉咗，佢就接咗層樓。咁個客佢本身咧就冇揾人裝修。咁因為佢一嚟佢見都幾新淨。二嚟咧，佢自己咧就有少少識裝修、識整嘢咁樣。咁啊話喂，不如索性有啲嘢自己搞啦。佢話都冇諗住大執，同埋啲budget有限。你知而家話就話空宅啫，其實啲樓都幾貴啊，係咪先？咁又發生咗咩事咧？咁就係佢喺度整嘅時間，即係晏晝嗰日咧，佢係都幾好太陽嘅，聽佢講。即係佢話喺屋入邊咧，咁就拖咗個拖板，咁就駁咗把電鑽，咁就喺度轉牆。咁佢就話一開轉大概10零秒鐘，突然間電鑽停咗。咁我睇咦撳極都唔着嘅，咁我睇個拖板又冇甩喎。咁佢再睇嗰個插拖板嗰個位咧，就喺嗰個廚房度駁出嚟，但係條線好長，唔係掹掹緊嗰隻喎。佢就發覺咧嗰個甩咗出嚟。嗱，正常一個三角鬚，你除非你真係即係一個三角鬚，你除非真係戳佢或者咩，佢先至會自己甩嘅啫，係咪？即係佢先係甩嘅啫，係咪先？佢話嗰陣時第一下冇咁諗，係即係以為真係自己掹。係啦，佢話會唔會嗰條繩嗰條線問題啊之類啊，定係鬆啊咁樣？戳到咁樣。咁啊，跟住佢插翻落去，拍咗兩下，插咗入之後拍咗兩下，冇嘢啦嚇，咁咪再轉啦。轉咗嗰個轉啊，佢都未話轉得順啊！嗰個轉一撳指咁樣一聲之後咧，跟住又停咗啦，都未轉落埲牆啊！咁睇下，跟住再睇，佢見到嗰個插蘇又係咁甩咗出嚟。OK，跟住佢就已經個心有少少驚驚地啦。佢都仲膽粗粗。再行翻過去再拆，跟住咧佢就又冇行翻過去嗰度，佢係望住嗰個插蘇試下着個電鑽，一撳個掣，嗰個插蘇自己甩出嚟，佢親眼見。喂，咁樣解釋唔到㗎，係咯。咁咧後尾咧，其實佢就再問翻，喂，佢嗰個廳嗰個位置係即係佢之前係放啲咩嘅咧？原來嗰個廳嗰個位置嗰度咧，佢原來因為佢而家佢裝修佢，即係佢自己整咧，個梳化兩邊咧，即係左右兩邊咧，就調翻轉嚟度擺。上一手嗰個咧，嗰個梳化咧就係擺喺佢而家想轉牆嗰個位。而嗰個轉牆嗰個位咧，據講啊，就係講緊話嗰個即係嗰個自殺嗰個位置。係啦，啱啱燒炭位就喺嗰個梳化位。你頭先睇到嘅只係恐怖在線部分嘅精華片段嚟嘅啫。想睇晒說話好簡單，逢星期一至五晚上11點半鐘登入去 edmondpoon.com 就睇晒全部嘅節目，係免費㗎。咁但係你都可以啦，自己 download 下載，幾時睇咪幾時睇咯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月費啦，聲音嘅25蚊，睇埋視像嘅就35蚊，任君選擇嘅。只要登入去 edmondpoon.com 揾到個付款方法呢，你就知點樣俾錢㗎啦。好簡單，有 PayPal 啦、支付寶啦、銀行入數，甚至乎上嚟我哋太古人夫7樓俾錢都係可以㗎。唔好諗咁多啦，即刻行動！